今日又着短褲啦，係嘛？但係條褲就鬆嘅，但係對襪就太短。OK。要幽默。要幽默。上嚟呢度休一日。係啦。其實我哋之前咧做過一件事咧，就係我哋一齊拍姜嘅時候咧，我哋即係模仿我哋歌手嘅本分，我哋行埋喺異國又 jam 下歌咁。等緊阿鄭嘉穎 NG 嘅時候。你冇講任何嘅嘢啊？唔係佢冇 NG 過。冇嘅，等唔到嘅。等唔到嘅啲死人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。打唔玩得㗎，其實你哋呢啲偶像歌手。我啲偶像派就有啲少嘅。少㗎。係。你成日都話冇女仔中意你㗎嘛？唔係，其實好多啊，其實。哎呀！我在場應該都有幾個嘅應該。係讀多次。係讀多次。你個仔喺咪度？佢頭先表演咗啦。表演咗啦。係啊，因為佢自己要求要嚟嘅。佢突然間就我約咗班朋友啊，咁我就俾一個節目。我嗰次去你生日會，佢問我：你係咪 celebrity 嚟㗎？咁樣，跟住同我哋講翻，我都算係嘅。